我又去旅行啦！今次究竟係去邊呢？陣間大家就會知道啦。跟住今次一朝早就出門口啦，跟住勁眼瞓啦，但係呢，抱住呢個去旅行嘅心情呢，都幾精神嘅。咁跟住開咗車去啦，之後大概7點幾8點幾，其實就已經到咗機場啦。我哋嚟到機場 again，跟住呢，今次呢，究竟飛去邊呢？咁大家陣間就會知啦。然之後呢，而家嘅時間係8點13分，咁我哋呢，就9點鐘就上機，就去呢一個地方。咁我哋而家就去住21集頭先 ，yes。好，我係 Carmen，歡迎嚟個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哋究竟去邊呢？陣間就知啦。原來咧，佢21係要行呢度㗎。我而家同大家行一下，因為佢話大概行8分鐘就去到。咁我哋而家過去啦。就係去個觀景台啦，大家仲記唔記得之前我嚟成都嘅時候呢，都有影過，下面係咁樣㗎，噔噔，咁我哋而家繼續行啦。佢上完去再落返嚟係一個咩操作，我都唔知，但係我哋希望就到啦。21 yes， 哇！呢度有間 Starbucks。每次準備上機嘅時候都飲，但係今次太早啦，飲唔落。我哋而家去緊，呢度都係我第一次嚟，真心都第一次入嚟呢一個位，有啲神秘嘅感覺。噔噔，而家嚟到21號閘口啦，跟住今次去嘅地方呢，其實就係泰國，但原來呢一邊呢係冇嗰個牌。大家陣間再 zoom in 啦，冇錯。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就準備上機啦。我哋要走啦！今次係5日4夜嘅 trip 啦，就會轉2間酒店。第一日就係住一間，跟住其餘嗰幾日就係住另一間咁樣，冇錯。跟住今次搭嘅都係國泰，咁我哋而家就行啦。好，咁啱啱咧就攞咗行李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 call 咗車去我哋第一間嘅酒店，咁咧到時再 room tour 俾大家。好，咁我哋啱啱咧就已經上咗車啦，跟住而家大概搭半個鐘到9個字咧就會到酒店，跟住我哋到時再 room tour 俾大家睇啦。耶！今日天氣真係好熱好熱啊，即係佢係勁熱咯，係頭先 stay 咗5分鐘左右已經想出汗，已經即刻除咗褸啦。但係今日嘅天真係好靚，泰國嘅天氣係真係長時間都係好靚。
咁我哋嚟到酒店啦，跟住咧呢間酒店真係好靚啦，仲要係開業咗1年幾，所以咧其實好新淨啦。咁今次我哋住嘅咧就係 family suite 啦，而且咧佢入邊其實可以又有得玩啦，又有得換嘢食啦。咁 book 嘅每一間房佢都會送一啲嘅 token 俾你，就可以 for 你換嘢食啦、換嘢飲啦，或者去玩夾公仔機啦、換嗰一度嘅禮品等等嘅。好，我哋嚟到啦，跟住呢度係個 lift 啱啱 check 咗 in 啦，咁就2點鐘 check in 嘅，咁大家就可以就翻時間啦。咁但係頭先點零鐘佢都已經俾我哋 check in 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上房 room tour 俾大家，我哋間房係喺26樓 ，sorry 26樓。可以出到去呢度走咯，冇乜冷氣咯。我哋而家行過去，我哋係2526，今次嗰個係 family suite 嚟㗎，所以都好新奇，就俾大家睇下。嗰度就我哋嘅行李啦，看到嘛？嗰度係我哋嘅行李。好，我哋入去。得啦，我哋嚟到呢一間酒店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就 room tour 啦。一入到嚟咧就會有一個全新鏡啦 ，and then 咧轉右手邊咧佢就會有一個勁大嘅廳。咁呢個係 family suite 嚟嘅，咁所以咧佢會共用咗呢一個嘅廳啦。咁咧呢一度啦，睇下有冇嘢先，係冇嘢嘅。好，跟住咧呢一度有張好大嘅 sofa 啦，一張嘅凳啦。跟住呢度咧都係空間勁大嘅，咁呢度咧就會有酒店名啦，就係 Grand Central Point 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呢一度仲有一張嘅小餐台，咁咧，然之後呢度有雪櫃，雪櫃黐線嘅，雪櫃係一個企喺度嘅雪櫃，唔再係一啲好細嗰啲啦。我哋睇下入邊。咁呢啲咧係免費嘅，全部都係免費嘅。然之後呢度咧就有咖啡啦，呢度就有少少嘅零食啦，有利是啦，跟住哇仲有 less relax 嘅，呢個勁好食，大家如果去做按摩之後一定要食下。跟住有個微波爐，哇真係應有盡有啊！跟住呢度咧有一個好神秘嘅一樣嘢，係咩咧？佢竟然送咗一個甜品禮盒俾我哋啊！噔噔，好靚啊！黐線，勁靚咯！咁樣啦，然之後你就去到房間嘅位置啦。咁房嗰度咧，呢度正中間就係浴缸，勁大個浴缸啦。呢度咧就係企嘅沖涼啦。咁佢入邊仲有凳可以俾你坐㗎，係啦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廁所。跟住咧有塊好大嘅鏡啦，然之後呢度就係一啲嘅用品，咁係好齊全嘅都係啦。然之後咧再轉到入嚟咧，就真係張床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king size bed 啦。咁嗰邊咧就有一張細細哋嘅 sofa 床咁樣嘅，跟住個景就係咁。咁去到空間咧係好大，側手翻都仲得。跟住呢度都有部電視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位咧係真係好大嘅。咁呢一間房就 room tour，呢度仲有一個擺行李嘅地方啦，有衣櫃啦，等等，呢度都仲有塊鏡嘅。跟住我而家帶大家去另一間房睇下。好，跟住就嚟到第二間房啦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呢一個位咧就係廁所啦。然之後咧呢度都有個雪櫃仔㗎噃。咁呢個雪櫃就當然冇咁大啦，但係都係免費嘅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有3個小櫃啦，咁佢有玻璃杯同埋有餐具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雙床房嚟嘅，然之後嗰度就有一張細細啲嘅 sofa 啦，有2張嘅凳啦，跟住咖啡機喺呢一個位，然後電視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個景，哇！泰國嘅天氣係真係好靚，係真係每日都好似好天晴咁樣，咁所以我好中意泰國。Yes， 咁呢個 room tour 就嚟到呢度啦。咁聽日我哋會轉另一間酒店，到時再 room tour 俾大家。咁我哋陣間
見，我哋而家去食嘢先啦。因為頭先隔離房嗰邊係嗰盒好大盒嗰盒啦嘛。係一個小小嘅餅啦，餅乾，咁有一個係佢寫 biscuits 咁樣嘅，跟住之後另一個就係有一個咁樣嘅，係啦，咁佢個盒就係咁樣啦，冇錯。跟住佢另外有一個係 celebrating our first anniversary 送嘅一個嘢食 ，I think，唔係。係咁樣嘅眼，咁佢就有一個咁樣嘅牌 ，yes， 咁就一個小開箱完畢。原來咧佢哋嘅毛巾咧係花形嘅，特登摺到，跟住入邊仲有牙刷啦、梳啦、浴帽咁樣咯。原來呢度有浴鹽啊，係 bath bomb。咁啱正，跟住之後呢度咧，原來佢係按摩池嚟嘅，即係唔係一個普通嘅浴缸，對住呢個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去商場啦，就好似好近嘅，就叫做 One Bangkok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先，係咪呢一個咧？原來呢度直行呢，跟住呢，佢就話穿個 MRT 落去個 subway 就會去到對面呢一個商場啦。咁呢，我哋而家3點4點鐘 lunch 都未食，而家就食。咁我哋就過去。咁 One Bangkok 嘅呢一個商場呢，裏邊都好大啦，同埋好靚啦，跟住有好多層啦，亦都有唔同嘅品牌啦。而我哋嘅 lunch 呢，就去咗呢一間 Fam Time 啦，咁佢就係一間西餐嚟嘅，咁我都幾推薦大家食，尤其是係佢嘅 pizza 啦、意粉都好好食㗎。咁呢，啱啱呢，就嗌咗嘢食啦，就入咗一間西餐廳食意粉嘅，跟住就嗌咗一個黑松露嘅薯蓉啦，咁而家試下。佢啲黑松露係味好濃重，佢個薯蓉係好綿嘅，真係幾好食。跟住而家啱啱嚟咗個 pizza， 我再試埋俾大家。好，跟住而家咧就試埋個 pizza， 噔噔，好熱，係好足料嘅 pizza 嚟嘅，呢個係好食。真係幾好食喎！佢芝士好多，跟住咧就試埋個意粉，好好。跟住啱啱咧就嚟咗個意粉啦。咁咧呢個意粉咧佢都係黑松露嘅，咁我哋就試下，都 OK 嘅，但係就冇個 pizza 咁驚喜咁好食咯。跟住有一嚿小肉丸，跟住咧我就嗌咗杯嘢飲啦，就係香蕉嘅 milkshake，咁係都幾靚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，好濃郁，佢唔會話好漏嗰啲，係幾好飲。呢個幾推薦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咧就仲有個薄餅啦，跟住就係我哋嗌嘅嘢食啦。真係唔係講笑，佢個黑松露薯蓉真係好正啊！估下我而家去緊邊？就係我去整指甲，點解咧？因為頭先經過見到300匹勁平，所以咧就即刻 book 咗4點鐘去整啦。跟住我而家就去整啦，整翻啲指甲，因為放假啊嘛，咁可以整一陣咯。咁所以我而家過去。好，我啱啱咧就整完指甲啦，就整咗呢個貓環，佢比香港咧，相比香港同一間咧係平好多嘅，咁所以就整咗。跟住而家我哋再帶大家行下啦。咁咧佢有好多層嗱，同埋好多唔同 area， 咁再帶大家行。哇！睇下呢個係我哋頭先咧行商場啦，跟住就見到有呢個好似好好玩嘅。係真係會叫啲小朋友玩，超
黐線㗎！喺6樓大家想玩可以玩，跟住5樓就大多數都係嘢食啦。跟住有呢啲玩嘅地方，我哋而家入咗嚟呢度Daiso，睇下有冇啲實用嘅嘢。不過要穿過好多嘢先見到。佢究竟係咪12蚊店呢？我哋一齊睇下呢個牌，100 yen 係60匹，60匹真係15蚊港紙。What？好啊。跟住呢一間呢係賣泰式嘅特色嘢啦，大家都可以入嚟睇下。我而家都帶大家兜個圈先。有呢啲嘅針織袋啦、藤籃啦，跟住哇有啲貼紙，咩嚟㗎？哇！有呢啲撳嘅，可以自己整㗎喎，黐線，好得意！我想整一個，幾多錢？369，即係成100蚊。你睇呢個幾得意，好搞笑，勁奇怪咯個樣，好得意嘅，但係。我頭先咧就買咗呢一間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係買咗呢一個，跟住咧佢係勁熱辣辣，勁好似勁好食咁樣咯。跟住我哋而家就試食一下。真係我哋入到嚟呢一間嘅美妝店啦，咁佢有勁多嘅化妝品啦，而且全部價錢都唔算貴嘅，例如係泰國嘅品牌。都係，咁佢有好多都係好平啦。咁大家可以過嚟睇下，即係你哋一支唇膏咧，其實都係99匹，25蚊港紙啫。所以其實係好，大家真係可以過嚟睇下。你睇呢個包裝幾靚，黐線。跟住就嚟到我哋嘅 dinner time，跟住 dinner time 今次就揀咗一間泰國菜啦，咁佢就係好耐嘅歷史㗎啦，咁佢裏邊呢啲嘢咧都係好細碟，都唔會話好大碟嘅，咁所以可以嗌多啲種類咯。咁咧，我哋咧啱啱就入咗嚟一間嘅泰國餐廳啦，咁佢已經係好耐㗎啦，咁咧我哋就試咗佢少少嘢先。咁第一個呢個咧就類似係河粉咁樣嘅嘢嚟嘅。咁呢個係辣辣地嘅，咁雖然辣啦，但係佢都係好煙韌嘅。係好辣，但係好煙韌嘅。咁呢一杯咧就係朱古力加奶蓋啦，咁佢嘅朱古力味咧係好濃嘅，係幾好飲嘅。跟住而家咧就嚟試下呢個雞腿啦，呢個雞腿咧 encore 咗2-3次，係真係好好食啦！即係佢唔似係炸雞或者咩嘅雞都好，但係佢係好 juicy 啦，同埋咧佢有辣辣地嘅感覺。咁跟住我哋就試埋其他嘢先啦，跟住咧就試下呢一個嘅蛋包啦。咁佢裏邊咧亦都有啲嘅肉碎啦，咁其實咧呢個係佢個 signature 嚟嘅，咁所以其實都唔錯嘅。
跟住我頭先都有講過啦，就係可以 encore 個雞腿啦，跟住咧就試埋其他嘢食啦。咁咧佢頭先個粉咧，佢可以揀辣同埋唔辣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唔辣嘅狀態啦，但係佢比辣咧就冇咁好食啦。我哋而家行緊返去酒店，跟住今日一個晏晝都收穫滿滿啦。然之後咧返去同大家開箱啦，我部相機都要充電啦。今晚咧就會按摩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就返去休息一陣先。同埋我想講，原來咧由 One Bangkok 行返酒店真係5分鐘左右就已經到，好方便。純粹佢冇瓦遮頭咯，落雨可能有啲棘。而按摩咧就喺我哋嘅酒店樓下啦，跟住食完個芒果糯米飯就瞓覺啦。咁 Day 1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就 Day 2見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記得 follow 埋我 IG， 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